各位網友，大家早晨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6年7月6號星期一早上嘅11點半啊。我而家咧就喺廣州市番禺區沙灣鎮青羅市場門口嘅位置啦。嗱，後面咧就係我成日都會去食嘅15蚊一位嘅新哥自助餐嚇。嗱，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係好多番禺嘅網紅啊都去拍過噶啦，就係沙灣呢邊嘅乾淨飯堂啊。佢最架勢嘅就係佢6蚊一位嘅自助餐。嗱，大家冇聽錯嚇，有睇我片嘅兩位都知㗎啦。我係上一段時間咧係去過天河塘東嗰邊咧，就食過一個6蚊雞髀飯嘅。咁佢都係一個雞髀飯啫嚇。但係沙灣嘅呢個乾淨飯堂咧，佢係做到6蚊嘅自助餐。咁到底呢個自助餐有啲乜嘢食呢？嗱，我而家呢就以呢個新哥15蚊自助餐為背景嚇，真係太平啦！6蚊自助餐離新哥自助餐呢度呢，大約就係400-500米嘅距離嘅啫嚇。咁大家呢就真係相距非常之近嘅。乾淨飯堂呢度呢，應該開咗呢都超過1年時間㗎啦。咁點解我咁遲先至去食佢呢？係因為之前睇片發覺啦嚇，佢其實成個模式咧係青菜比較多啊。咁我個人咧我就係講真好少食菜嘅嚇，變咗咧就咁遲啦先至的起條筋咧，就話試下呢個乾淨飯堂嘅。仲有就係中午時間咧，佢係非常之多人排隊嘅。咁可能有一部分煤氣嘅車輛啦，就擋住喺新哥自助餐門口啊，所以就睇唔到啦。就11點鐘開餐之後嘅新哥自助餐，到底呢個中午嘅生意係點嘅？我而家咧喺正青河市場門口啊，啱啱先至發現啦，原來門口呢度咧係有個咁長嘅宣傳欄嘅嚇，不如就先睇睇宣傳欄有啲咩宣傳嘢講先。呢個咧其實唔係一個宣傳欄嚟嘅，原來咧係一個電雞嘅充電欄嚟嘅嚇。咁樣佢係有一個棚啦，係一個電雞嘅充電棚啦。然之後可以望到啦，上面就貼咗好多招工嘅信息嚇。哇，真係好多工廠都缺人喎。嗱，好似呢個咁樣招工嚇。16至28蚊一小時已經係發晒黃㗎啦，咁而家仲有冇咁嘅價呢？跟住隔離咧會招一啲安裝工啦，就係5000到8000蚊嚇嘅呢個底薪加補貼咁樣嘅，咁亦都有啦，就係卜卜嗰邊啦，一啲新鮮嘅配送中心嚇，就係招呢個兼職配送員啦，同埋一啲兼職水產員啊。咩叫水產員啊？係咪即係管理佢水產嘅一個水池呢嚇？咁另外咧就有好多工廠直招啊、臨聘啊嗰啲咁樣嚇，呢度全部都係招工信息嚟㗎。咁同我以前喺城中村睇嘅嗰啲招工信息就差唔多啦嚇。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沙灣本地嘅一啲招工信息啦。嗱，譬如我之前都有影過嘅呢個賴姐茶檔嚇，咁當然我係冇影喺我啲片嗰度嘅。而家其實係好少人㗎啦，係無論你白天去還是係晚上去嚇，因為啲出品我個人覺得真係麻麻地。基本上都係預製菜多。跟住咧，嗱，而家佢招嘅呢個，譬如嗰啲阿姨啦嚇，即係譬如賣嘢嘅嗰啲阿姨啦、洗碗嘅嗰啲阿姨啦嚇，呢個工價都係咁上下。咁呢度咧就係做廚房嘅，可能就會工價高啲咁樣嘅。睇完成個宣傳欄啦，而家事不宜遲，就要去呢個乾淨飯堂嗰度影一影啦嚇。喺新哥自助餐門口，而家就開摩托車過去乾淨飯堂啦。大家可以沿途睇住嚇，幾快可以去到啊！真係好快㗎咋，幾百米嘅距離。大家就互相競爭啦。咁而家睇到啦，新哥飯堂裏面咧嚇就唔算話太多人嘅啫。喺前面呢個路口轉左啊，轉嚟呢個去道頭村嘅呢段路，然之後喺紅綠燈嘅位置轉右嚇就可以去到㗎啦。真係全程咧大概係500米度嘅啫。嗱，呢邊會見到啦，有啲廠房咧係招租中嘅嚇。以前係有人做㗎，而家可能係生意唔好嚇，所以有啲都已經係出租㗎啦。嚟到紅綠燈嘅位置啦，就唔需要過對面馬路㗎，直接轉右嚇就喺右手面嘅位㗎啦。對面馬路啦，就係食豬雜嘅聯豐豬雜粥嘅位置啦。嗱，哇，已經係好多車停咗喺度咯喎，睇嚟嚇呢個五金鋪隔離就係乾淨飯堂啦，黃色招牌嗰度。咁我都停好車先。呢條就係沙灣嘅青羅路啦，對面呢就係食豬雜非常之出名嘅老字號嚇聯豐豬雜粥嘅位置啦。跟住望翻埋嚟路邊啊，
就已經係停咗好多電雞同埋單車嘅位置啦。嗱，呢個位就係乾淨飯堂啦，寫住㗎啦，6蚊每人自助餐嚇。嗱，呢度就係入口啦。估唔到而家呢都未夠12點嚇，已經排晒隊㗎啦。佢係入場嘅方式好簡單㗎咋，你就掃碼呢，即刻扣你6蚊，跟住呢就喺入邊排隊取餐就 OK 啦。嗱，而家先係11點36分嚇，就已經要排隊啦，仲要係排到出嚟門口嘅位置啦。大家話誇唔誇張？喺門口嘅位置啦，仲好細心咁樣 set 咗一個洗手台喺度嚇，即係如果你食飯之前隻手有啲污糟咧，都喺度洗下手㗎。嗱，掃碼嚇就係6蚊依次排隊，咁就顯示個付款碼先，跟住就掃啦。嗱，呢度掃碼得㗎啦。嗱，一掃嚇，好似地鐵咁樣㗎，入閘啦。跟住就喺呢度排隊啦，太多人排隊嚇，而家要掟個彎先得啊！咁跟住前面啲比較熟頭熟路嘅老友嚇嘅流程就 OK 㗎啦。咁大家睇到啦，呢度咧就真係成個飯堂咁樣嘅嚇，成個一啲公司嘅飯堂咁樣㗎，都係呢啲集體嘅不鏽鋼台凳啦，固定晒喺度㗎啦。咁佢呢度係有個營業時間啦嚇，中午營業時間就係11點半至到下午嘅1點嘅。晚上嘅營業時間呢，就係5點半嚇到晚上嘅7點，星期日就休息嘅。啱啱就係俾咗6蚊雞嘅嚇，可以睇到啦。有啲阿叔呢，就自己帶埋支土炮過嚟嘆嘅喎，真係嚇嗱，凍住一支燒酒喺度㗎，俾大家睇啲本地特色嚇嗱。有啲阿叔如果長期過嚟嘅話呢，即係好似喺早餐店咁樣啊，係會寄存幾支土炮喺度，自己放喺個架上面咁樣㗎。下次過嚟咧就自己攞翻自己支酒飲就 OK 啦，唔使話次次咧都帶住樽酒啊，走嚟走去啊。今日有個咩肉啊？呢個係睇唔清添啊，睇唔清啊，叔嗰碗係咩肉添？不過好少嘅啫。咁我排隊已經係排咗幾分鐘啦嚇，就已經見到有好多老友咧坐低喺度食㗎啦。而家大約係仲有咧就係8個人就到我啦。咩聲啊？啱先？點解會有報警嘅聲響嘅？真係嗱，呢個櫃咧就係攞餐盤啦，同埋攞呢個羹同筷子嘅嚇。咁啊，仲有不鏽鋼碗都可以攞嘅，係咪我嚟裝湯嘅咧？咁睇下人哋點樣攞，自己又點樣攞就係㗎啦。嗱，餐盤就攞咗㗎啦，因為啱啱消完毒嚇，太熱啦，要放喺張台上面咧晾一晾先得。喺條柱上面就寫咗㗎啦，分菜一份，素菜任揀嚇，文明用餐，自收餐具啊！因為入閘嘅時候咧已經俾晒錢啦，所以咧喺啲素菜面前嚇隨便攞就 OK 㗎啦。咁肉嘅話咧係只可以取一份肉嘅啫，睇下有幾多份肉俾我揀啊嚇，睇下食咩肉先今日。喺取餐嘅時間啦，就俾大家睇睇下而家廚房裡面嘅運作先。咁廚房裡面咧，亦都係有啲廚師喺度煮緊餸嘅喎。嗱，暫時睇到嚇廚房裡面嘅工作人員啦，係有3個嘅喺裡面嚇。咁嗱，出邊嘅話負責打菜呢邊咧就有1位阿姨啦，跟住呢邊負責打包嘅就總共嚇係有4位工作人員嘅喎。咁暫時睇到嚇，大概係8個工作人員啦。咁嗰邊仲有一個咧，負責搞嗰啲食完飯餸嘅嗰啲餐盤嘅嚇。暫時睇到係9個人做嘢嘅。嗱，呢度有番瓜啦，咁就有豬紅啦嚇。咁我就求其揀啲啦。嗱，都有幾種肉可以揀㗎，有豬肉啦，有呢個炒菜啦嚇。咁我就要咗一個係應該鵝嚟嘅，好肥嘅。咁跟住呢度有啲湯啦，隔離有啲飯啦，就係任裝任飲嘅。咁而家就裝完啦。嗱，咁大家睇到㗎啦，我形式上就係攞咗啲番瓜啦、豬紅啦，同埋呢個茄瓜嘅。咁呢個肉咧就係啱先嗰位負責畢菜嘅阿姨咧就畢俾我嘅嚇。其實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係不少2嚿㗎，可能見我攞住呢部機啦嚇，就畢多2嚿啦。諗住我應該會幫手宣傳推廣一下嘅。咁其實成個取餐時間啦，雖然話排咗差唔多成6-7分鐘隊啦，但係都比較快嘅。好多老友啊都熟頭熟路啊，就嗱臨揀完菜就走咁樣㗎啦。係我因為要攞住部機拍下嘢啦，所以咧就慢少少嘅嚇。嗱，試下啦，其實就係白烚嘅一個番瓜咯，冇咩烹飪技巧可言。只能夠講新鮮嚇。如果你中意食呢幾款菜嘅，你就任畢就係啦。
個豬紅嘅味道都可以嘅。跟住仲有呢個茄瓜，總之就係白烚為主啊，就加少少譬如辣椒啊，又或者係攞啲鹽啊、豉油啊調下味咁樣啦，就係咁樣啦。咁呢個湯咧就唔會有太高要求，我俾大家睇睇啊。嗱，呢個湯咧純粹就係一啲切瓜切咗絲啦，跟住就清水咁樣嚇，清水湯。就唔好有太高要求啦，你就當做係都叫做有個菜湯飲下算啦。咁而家可以睇到啦，條隊嚇好似就短咗咁嘅，點解咧咁樣？原來啊，佢呢度啊係分流咗嚇，係有2條隊噶啦而家。咁隔離呢度咧係分多咗1條隊出嚟嘅，所以咧變咗咧就係成個排隊嘅人龍啦，就係短咗嘅。亦即係話啦，到時候入嚟啊嚇，排隊等攞餐嘅時間啦，就會快咗噶啦。而家差唔多到12點噶啦，可能佢呢度最熱鬧嘅時間咧，會係12點到12點半嘅呢個時間啊。好多老人家喺呢邊食嘢㗎。咁成個室內裝修啦，佢係做咗一個頂棚，然之後咧上面係吊咗好多把吊扇㗎。喺今日嚇咁翳焗嘅天氣啦，入到嚟咧，其實唔會覺得熱㗎啦。大家睇到我咧都係着住長袖嘅呢個防曬衣嚇，都唔會覺得熱，唔會覺得焗。但係出邊嘅溫度咧係超30度㗎，仲要今日係落過雨啦，出邊係比較潮濕嚇，比較焗嘅。最後試埋呢個肉啦嚇，嗱呢個肉咧實晒就冇得再加㗎啦。呢個肉咧要再加一份嘅話咧就係3蚊雞嘅嚇。咁試下佢啦。嗱，呢個應該係鴨嚟嚇，唔係鵝嚟嘅，係鴨嚟嘅。即係點講咧？如果係一啲比較中意食清淡啲嘅老友啦，喺呢度食嘢其實就啱佢哋啦。畢竟嗱，你啲菜嚇係無限咁樣添加噶嘛。咁你只要肉嘅話，你平時都係少食肉嘅話咧，嚟呢度食確實係可以慳好多㗎。咁喺新哥嗰度咧，15蚊一餐嚇，喺呢度咧你可以食2餐半㗎啦，真係即係點講咧？隔離左右真係分分鐘連賣雲吞嗰個都生存唔到啊！我突然之間咧有嗰種啊，就係翻去以前嚇讀大學嘅時候喺飯堂度食飯嗰種感覺，真係似曾相識。咁以前我哋喺學校飯堂度食飯啦，講緊係2000年嘅時候嚇，大概一餐啦，我都要食到差唔多5蚊雞嘅。咁今日就6蚊，20幾年過去啦嚇，物價冇乜點變喎，真係自己個年齡大咗啫。呢度唔單止咧，淨係老人家喺度食嘅嚇，好多後生仔女啦，即係隔離左右上班嗰啲啊，甚至小朋友啦，家長都會帶佢過嚟食。尤其而家放暑假嚇，真係方便過你自己喺屋企煮嘅。有陣時你嫌佢個肉唔夠，你咪加多3蚊雞咯，都係9蚊啫，就可以享受2肉、無限菜、無限飯、無限湯咁樣嘅待遇啦，係咪啊？真係幾好㗎！嚟到差唔多12點鐘嘅時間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嚇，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唔需要再點排隊嘅，包括隔離嗰條隊啦，排隊嘅老友都係冇咗㗎啦，排完㗎啦。咁呢一輪咧叫做係11點半至到12點鐘呢一輪咧嚇，就係結束咗。跟住咧就到12點到12點半呢一輪咧，可能又會有個小高潮啊，因為隔離左右嘅一啲單位啦、一啲廠啦，可能都係會等到12點鐘先至準時落班嘅。到時候睇下呢度啲位坐唔坐得滿先。我突然之間喺度諗咧，可能以前啊呢附近嘅廠企啊都會有自己嘅飯堂啦，有自己阿姨咧就係煮飯俾啲員工食嘅。但自從有咗呢個乾淨飯堂之後，如果我做老細嘅話咧，我就乾脆中午餐俾12蚊你啲員工嚇，補貼你自己過嚟攞個3肉無限菜嚟食算啦，12蚊夠晒你食㗎啦，係咪啊？咁你如果自己想慳慳地嘅，你咪食6蚊咯，有6蚊咁咪自己係咪啊袋落袋咯，嗰個冇問題嘅。但係就唔使煩啊嘛，因為喺工廠自己搞個飯堂嘅話咧，係非常之麻煩嘅，因為太多一啲請人啊、材料啊嗰啲咁嘅成本喺嗰度啦。我一路食咧，其實一路都會觀察，就係話有幾多老友啦，就係會食第2輪啊，即係食晒自己盤入邊嘅嘢啦，或者碗入邊嘅嘢嚇，就再去添啲菜啊咁樣嘅。咁發覺其實都唔係太多老友需要去加第2輪嘅啫嚇。大家咧第1輪嘅時間咧都已經係攞晒咁滯㗎啦。咁一路嚟，大家望翻啦，就係成個喺用餐嘅區域。而家有啲老友已經食完走咗㗎啦。咁最高峰嘅時間啦嚇，可能都係而家呢段時間㗎啦，即係坐喺度計啊，
咁大概咧，我而家目測嚇，應該係有差唔多係120-130人到啦，係同時喺度用餐㗎。因為佢呢度咧總共係大話有3個區域啦，嗱，入口呢個位置一個區域啦，然之後右手面嘅位置一個區域啦，仲有我坐嘅呢個位置一個區域咁樣嚇，總共就係3個區域嘅。咁而家係每張台都會有幾個老友坐喺度啦。咁我咧基本上就清晒碟面上面嘅嘢㗎啦，亦都冇諗住再加嚇。咁就點講咧？6蚊雞係夠食嘅，並且你係會食得好飽，同埋都幾有營養㗎，幾清淡㗎都。咁好多都係菜啦嚇。咁就喜歡食菜嘅老友，或者係一啲老人家啦，咁就要食啲清淡啲嘅咧，過嚟呢邊食係絕對冇錯嘅。嚟到12:05嘅時間啦嚇，就已經開始見到啦，就有啲着制服嘅工友啊，過嚟呢邊食㗎啦。因為12點先落班嘅話，就算工廠喺附近啦，你要行出廠門口再過嚟啦嚇，都起碼要差唔多成10分鐘㗎。所以我個人估計啦，應該係12:15左右啦。呢度嗰個人氣係最熱鬧嘅。嗱，而家又開始重新排翻隊㗎啦。咁另一邊咧，亦都係開始重新排翻隊㗎啦。望翻過另一條隊嚇，點解要開2條隊咧？可能之前就係因為排得太耐啊，所以而家就重新開翻2條隊咁樣啦，就等大家唔好話等待太耐嘅時間咁樣。有啲工友啦，真係佢食完啦就嗱翻去瞓翻個晏覺，然之後晏晝就繼續上班做嘢咁樣嘅。咁可能係我太樂觀啦嚇，大家而家睇到㗎啦，12:12原來咧入嚟嘅老友都已經唔多啦。而家最後將餐盤上面剩翻嘅幾啖飯食埋佢，跟住咧就將個餐盤放喺呢個餐具回收區，然之後就走啦。走嘅時間咧，我會翻去呢個青羅市場嗰邊啊，睇一睇今日啲菜價嚇係幾錢嘅。走啦，咁就攞去回收區嗰度嚇，就放翻好個餐具，然之後就翻屋企啦。嗱，呢邊係放一啲食物殘渣嘅應該嚇，呢度放餐盤嘅。嗱，走啦，咁就離開啦。咁而家咧係基本上冇咩人再入嚟呢邊用餐㗎啦。出嘅話咧，都喺呢個閘嗰度可以出嘅嚇，係就咁撞出去就 O K 嘅。嗱，咁出嚟見到都仲有好多電雞停喺度㗎。我部摩托車咧都已經係前後俾啲電雞包抄住㗎啦。而家諗下點樣走先嚇，真係走唔到喎，喺晒入邊，好麻煩啊！要走到嚇，前面堆晒電雞喺度。而家咧就嚟咗一部旅遊大巴嘅，之前都有聽講過㗎啦，就係話有旅行社啦嚇，就係會帶啲團友啊過嚟呢度咧就食6蚊雞嘅自助餐嘅。咁當時有啲團友咧食完之後咧，都會有啲即係微言啦嚇，覺得喂，我報個團過嚟，點解俾呢啲飯堂嘢我食啊咁樣嚇？咁但係作為旅行社嚟講，我包你餐，肯定係揾最平嘅地方俾你啦。嗱，嚟到㗎啦嚇，咁啲老友咧好似都熟頭熟路咁樣喎，因為跟住導遊姐姐啦，就一路行入去嚇，佢哋應該係有自己嗰個團啊。固定進出嘅一個櫃台位嘅，就唔需要話經過數碼6蚊嗰度嘅嚇。而家咧個天係有啲黑啦，準備落雨㗎啦。咁呢一個團啦嚇，呢個大巴應該係可以坐到50幾人嘅一種大巴嚟嘅。目測最少都有超45個團友㗎啦。如果係旅行團都嚟食嘅話啦，我相信呢度最熱鬧嘅時間應該係星期6嚇，因為星期6啦，沙灣古鎮呢邊係非常之多旅行團嘅。而家見到全部團友咧都已經係湧晒入去乾醬飯堂裏面㗎啦。嗱，一個團咧就已經係可以為佢帶嚟幾百蚊嘅收入㗎啦。呢個颱風天啊，無啦啦嘅一灑大雨嚇，正好咧就令我可以停低部摩托車，行入嚟呢個青羅市場裏面咧，就睇睇今日啲菜價嘅。我最想睇翻係咩咧？即係譬如我今日食嘅一個番瓜啦，即係南瓜嚇，一個茄瓜啦，同埋豬紅嘅價錢。咁然之後咧，就係對比一下嚇，究竟呢個乾醬飯堂咧，每一個6蚊雞嘅餐係要幾錢賺嘅？嗱，而家已經行咗入嚟青羅市場裡面㗎啦。凡哥仔上次同我講啦，就係話中間嘅一個好熱鬧嘅菜檔啊，係執咗㗎啦咁樣。但我而家望落咧，好似都冇喎，唔覺話有菜檔執喎，真係。嗱，呢度入到嚟青羅市場啦，呢啲菜檔竟然係冇標價㗎嚇。我之前都冇乜點留意添。今日留意到啦，係冇標價，想比較一下啲菜價都唔得添，咁就
繼續行去前面睇睇啦，睇下有冇邊檔係有標價啦。嗱，都冇標價嘅喎。呢度有啦，呢度有啦。咁呢度有冇啲好大個嘅南瓜賣咧？喺度有菜4蚊啦嚇。咁西蘭花有4蚊嘅。嗱，然之後就係得一檔有標價啫，其他都冇乜點標價。點比較咧？咁就隔離呢度係有番瓜賣啊，但係咧呢個番瓜咧佢又係冇標價嘅。再行前少少，睇下有冇標價先。前面有一檔咧就標咗噶啦，見到下啲茄瓜應該睇到咩價噶啦。呢度可以睇到啦，茄瓜係幾多錢啊？3個半啊。跟住切瓜就2個半。然之後呢度顯示咧啲番瓜就2個半。咁就係啦。基本上呢度就係青羅市場裡面嘅菜檔嘅價錢啦。咁講真啦，好似呢度嘅菜價咁樣啦嚇。如果你係乾淨飯堂嘅老細，你都唔會過嚟採購噶嘛。你肯定係會去番禺最大嘅農貿批發市場清河市場嗰邊採購噶嘛。咁清河市場嗰邊嘅批發價啦，肯定就會比呢個青羅市場裡面嘅零售價啦，最少係平30%或以上嘅嚇。咁亦即係話啦，呢個茄瓜嘅話啦，可能佢採購翻嚟嘅成本啊大概就係個半一斤到啦。咁而番瓜嘅話，即係南瓜啦可能採購翻嚟嘅成本啊，分分鐘連個半都唔使啊。咁你話你自己一個人一餐可以食幾多斤呢啲菜呢？諗食飽翻到屋企啦呢個時間咧，趁住落雨又睇一睇自己棵炮仗花生成點先。可以睇到啦，嗱，而家棵炮仗花就一路往上躝上去噶啦。呢3條威亞咧，可以講都差唔多齊頭並進咁滯噶啦。然之後有啲橫枝啦，就一路發過嚟呢個鋁合金槍嘅位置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有啲位咧佢未夠長嘅時間啦，我係攞咗一啲尼龍繩啦、膠繩啦，就將佢咧就係延伸過嚟綁一綁佢等佢咧就往呢個方向生嘅。但係而家有個問題係乜嘢咧？就係我呢個 PVC 管可能太粗啦，所以咧嗱呢啲要往上生嘅呢個炮仗花啦佢而家咧就只能夠就係生到咁上下長嘅時間咧，我就將佢屈咗上嚟呢個膠繩呢度，等佢自己咧就扣翻實咁樣。我覺得咁樣咧都係好難令到佢係自然咁樣生長上去嘅，所以咧我又買多咗幾條威亞一陣咧就趁住好天嘅時間啦，又要搭翻幾條威亞落嚟，咁就將呢個炮仗花就往上爬嘅呢個威亞數量咧就增加嘅。咁而家係買咗4條威亞啦，最起碼咧係要增加3到4個往上爬嘅威亞先得嘅。趁住而家差唔多停雨好天之際啦我就要將條威亞咧就抌落去啦。今次咧就吸取上次嘅經驗教訓逐條抌啦因為上次咧一抌幾條咧係打晒棘啊。咁今次咧就逐條嚟啦，寧願行多幾次做下運動算啦。嗱，成個天上面嘅烏雲都仲係非常之犀利嘅個雲層都仲有啲厚噶。咁而家咧係落緊幾滴雨嘅啫，就唔影響咧我吊威亞落去嘅。今次買嘅威亞啦，就換咗一種扣頭嘅咁呢種扣頭咧，望落好似都實淨啲咁樣嘅。跟住咧呢個威亞咧係比上次稍為仲要粗少少嘅。而且呢種威亞啦，佢除咗係不鏽鋼嘅一個威亞之外啦，外面仲包咗一層塑料嘅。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得清啊？嗱，因為呢個位置可能個角度問題。嗱，今次咧又係貪平嘢的禍啦。點解咁講呢？我一共係買咗4條10米長嘅呢啲鋼索威亞嘅，但係咧佢竟然係冇同我剪啊！我而家仲要揾工具咧，將咁粗嘅威亞剪斷先得，真係好麻煩啊！咁今次就一共係俾咗差唔多30-40米成卷俾我咁樣，要我自己剪，哇！咁樣真係頭痛啦〜我而家咧就已經將條威亞先吊咗落去1樓先噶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嗱，真係成條威亞係冇切斷嘅，冇裁斷嘅。我而家咧就要攞個拖把啦，就先翹住佢先等佢唔好瀡落去先。因為呢個條件所限只能夠自下而上咁樣嚟去上死嗰啲螺絲佢啦。而家咧就先上下面呢一粒嘅，啱啱已經上完啦，係非常之麻煩。因為而家棵炮仗花已經係生得比較多分枝啊。我上螺絲嘅時間咧，我係好驚咧就扭到佢啲分枝㗎嚇。嗱，咁呢條威亞大家都見㗎啦，因為啱啱又抌落嚟抌得比較長啦。咁而家咧就先將佢咧就鎖死咗喺呢個位置。
咁跟住咧喺個 PVC 管隔離咁樣咧，就將佢係拉翻直嚇，一路上到4樓咁樣嘅。然之後咧，呢啲炮仗花啦，到時候咧亦都係要攞啲塑料繩啊，將佢嘅分支咧就慢慢轉移翻過嚟呢條威亞上邊噶。咁經過2個幾鐘嘅奮鬥之後啦嚇，而家係總共加多咗咧就3條威亞嘅。嗱，分別咧就呢度加多咗1條啦。然之後咧，呢邊又加多咗1條啦，就喺正呢個 PVC 管隔離嚇，呢度加多咗1條。咁我而家咧呢1條咧都已經開始啊，用上面啊嗱發咗出嚟嘅嗰啲啦嚇，就嗰啲橫枝咧，就將佢完全咁樣拉上去綁住噶啦。嗱，呢邊一樣嚇，就將下面呢啲橫枝咧，盡量爭取啊，就係綁翻一個比較正面嘅往上生咁樣嘅一個橫枝。等佢生上去嘅，咁隔離呢啲咧已經沿住條水管啊一路生過嚟呢啲咧，我就唔搞佢啦。嗱，由佢一路咁樣過，因為紅色呢條咧就係熱水管啊。其實我唔係咁想佢咧就係爬住條熱水管嘅嚇。萬一到時候冬天開熱水嘅時候咧，咁佢可能就會枯死噶啦。如果佢係咁堅強可以支撐到嘅話咧，咁就一路由佢嚇爬過嚟啦。然之後咧睇到時候係咪可以喺呢度啦，亦都係延伸過去門口嘅位置嚇，等佢往上爬咁樣嘅。到時候再加條威亞喺上面就係啦。跟住第3條加咗嘅，大家見唔見啊？就係打斜嘅呢一條嚇。我而家咧側面呢埲牆呢度咧係完全咧就係冇任何威亞㗎。咁我咧就打斜咗一條威亞嚇。嗱，大家見唔見啊？隱約應該見到係咪？打斜一條威亞，打斜角咁樣上嘅，就綁住咗喺我最上面嘅嗰個遠方嗰隻角嗰度啦。到時候咧嗱，我而家咧就已經係將啊之前啊爬住呢個網線嗱，打橫黑色呢啲網線嚇，爬住咗網線嘅嗰啲咧就將佢掹翻落嚟啊。然之後咧嗱，沿住嚇打斜嘅呢條威亞，等佢咁樣爬上去噶啦。睇下呢條打斜嘅威亞啦，爬1年可唔可以爬到去最遠處嘅嗰隻角嗰度先？嗱，咁今日食呢個6蚊快餐啦，同埋翻嚟教呢個威亞嚇，呢個炮仗花威亞嘅呢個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